但英倫三島咧，我見到好多 cruise 咧去幾個大城市，北邊嗰啲自然風景去唔到嚇。但係我嘅賣點就係 complete。你唔去曼尼斯湖點都講唔過去。從小咧就係對英國除咗倫敦，印象中最深刻就係呢個尼斯湖水怪，所以我哋包埋從多倫多出發，飛機一加航直飛呢個愛爾蘭首都，一個順時針方向全部玩晒佢嚇。飛機來回都係加航直飛啊！中文領隊從多倫多出發，跟住大家一齊喺當地仲有導遊嚇。都柏林嚇咁啊參觀啦！你個最好名咧聖三一學院，你個 Trinity College 裏邊咧仲有一個 Book of Kells 最早嘅手抄寫嘅一個聖經嘅版本，排隊嘅入去參觀嘅。同埋你個 library 咧好古色古香，係個中世紀留低嘅一個古董嚟㗎 UNESCO。你作家寫到一本書，你想發行第一本又交俾政府，交俾你個圖書館保存，所以佢裏邊每一本書都要嗰啲作者簽名。你諗每一本書係無價嘅。啊！呢個係黑啤酒啊，健力士黑啤酒展覽館裏邊，除咗介紹你點樣生產，你啲點樣製作黑啤酒之外咧，頂樓有 free try 嚇包埋，我都俾大杯啤酒俾你試唔同嘅味道嚇。有啲客咧唔飲啤酒啊，交俾領隊飲咯。愛爾蘭首都參觀完之後咧，坐車唔係好遠啫，我記得好似2-3個鐘就去到呢個 Belfast 貝爾法斯特呢個北愛爾蘭首都住2晚啊。鐵達尼號嗰船咧製造個工廠就喺呢度嚇。所以呢個係有個鐵達尼號嘅紀念館，裏邊冇咩嘢，都係啲相片啊。大家睇咗電影多啦，所以最多人都係中意喺出面影相，因為佢個造型比較特別。係啦，你個船碼頭仲喺嗰度，但係而家咧，因為呢個城市都幾多人住，污泥多啊，水位越嚟越淺啊，所以新嘅碼頭唔喺呢度啦，因為個水位唔夠高，只係俾你睇下以前咁樣。係鐵達尼號從呢個地方駛入去海裏邊嘅巨人之路係呢個團其中一個大嘅賣點啊！佢咧就係一條一條柱，有啲係話係咪倒水泥倒上去嘅？火山係短時間爆發出嚟岩漿係高溫嘅，遇到海水一冷卻咧，即刻變翻一啲晶體啊 crystal 咁樣嘅，形成咗同樣嘅 shape 嘅一個巨人之路嚇，要當然有傳說㗎，有神話故事嘅。到時有導遊同你介紹嚇，大家可以企上去影相，我都企上去。但係咧，如果你真係行到唔方便，小心，我都試過下跌親㗎。頭先啊，Belfast 市中心都要參觀嘅嚇，參觀完啦，住咗2晚啦，第4日咧就坐船啊。你個船咧係2個半鐘啫嚇，我哋巴士都駛到船上高個，上高咧有啲紀念品商店啦，有啲coffee shop 咁樣嘅嚇。一嚟到咧就坐車就食飯，之後就去到呢個蘇格蘭首都愛丁堡嚇。Edinburgh，愛丁堡最好名就係呢個愛丁堡嗰個城堡 Castle， 包埋門飛，包埋入去講解皇家1英里大道嚇，同埋咧我哋都去呢個最好名嘅地方嚇，就係007拍電影嘅地方，係蘇格蘭高地。蘇格蘭高地都好大嘅面積嘅，最好名係 Glencoe 姊妹山，呢個係3姊妹山啦，見到啦嚇，好靚嘅。同埋咧好多007拍電影嘅地方就喺嗰度取景，因為蘇格蘭最靚就係呢個地方啦。同埋嗰邊仲有一個好有名嘅風景點就叫做呢個Lake Ness 其實叫 Loch， 英國人咧唔係叫 Lake 係 Loch，LCH 尼斯湖最有名咧，世界最有名嘅水怪就尼斯湖水怪Loch Lomond 雷蒙湖呢個都係蘇格蘭最大嘅湖泊。跟住咧再住2晚咧 Glasgow 係蘇格蘭嘅一個講好工業重城工業重鎮，中間廣場除咗市政府，對面咧就係呢個 St George 廣場，有啲尖頂咧，呢個係市政府嚟嘅。Granite Green 呢個係蘇格蘭最有名嘅傳統嘅結婚嘅一個地方，可以大家去嗰度咧影相啫。最有名係當地嘅牛油曲奇餅，又平喎。我呢個團嘅最大嘅賣點，除咗頭先嘅尼斯湖之外咧，我哋去埋 Lake Windermere，Windermere 咧係英格蘭最大嘅湖，同埋咧可以坐埋嗰個蒸汽船同埋蒸汽火車，因為嗰個湖咧好多係當地嘅英國人度假嘅地方英國嘅後花園，好少中國旅行團去嗰度嘅，但我覺得比較有特色咯蒸汽船古色古香，好多天鵝啦，船咗唔係好耐時間，好似半個鐘咁上下，俾你一種體驗咯好翻到中世紀咁樣嘅。你個團咧，另外一個賣點啦，去埋利馬浦利馬浦住嗰度添因為點解咧 Beatles 係咪？我好多客咧係聽住佢哋嘅歌長大嘅，所以我諗下你只係揸車喺個教堂或者係喺嗰個體育館冇影張相，即刻走咧嘥咗啦。利馬浦咧一定要住1晚。
我特登揾間餐廳離嗰個利華浦嗰個 Beatles 酒吧好近嘅地方食餐。食完餐之後咧，我難得嚟一次，我去呢個 Cavins Pub 啊，呢個就係 Beatles 未成名之前咧，晚晚喺嗰度酒吧喺嗰度搖滾樂，喺個 basement 嚟嘅，係表演，慢慢出咗名啦，慢慢咧就成為全世界有名嘅一個樂隊嚇 Beatles。跟住去到約克，約克係一個中世紀係一個最有名嘅一個最古老嘅一個城市嚇。佢單單咧呢個古羅馬嘅城牆啦嚇，都有1000年歷史啦，1100年歷史噶啦。當然冇得同中國比咁長，我哋係萬里長城，佢係2.75英里。嗱，呢個係地更斯大街嚇，嗰度我哋俾大家自由時間喺嗰度參觀，自己影相、買嘢、買紀念品，乜都有。喺地更斯小說裏邊咧提咗幾次呢條街嘅，呢條街好有名嘅嚇，係古老嘅鐵匠鋪啦。古老嘅芝士鋪啦，呢個係歐洲最大嘅中世紀教堂嚇，約克大教堂裏邊係美輪美奐，靚到不得了嚇，精美嘅雕刻。同埋我都住喺莎士比亞故居嚇，呢個斯特拉德福嗰個城市個小鎮啊，其實叫做河邊小鎮嚇，好多旅行團咧去到咧已經閂門啦，都係出邊影相就走啦，我都覺得嘥咗咯，想睇下佢第一個手稿。同埋呢個佢個故居嚇，你入去裏邊參觀下，所以我覺得住一晚，第二日朝早咧，我哋第一批入去噶啦。但係裏邊嗰啲工作人員咧，都着埋嗰個莎士比亞嗰個時代嗰啲時裝嚇。而家咧就你個團其中一個大嘅賣點就係巨石陣嚇 Stonehenge 咧，據講係外星球人留低嘅一個好大個嗰啲石頭。外星球我哋就唔相信係咯，但係咧係古蹟嚟嘅，係 UNESCO 係世界文化遺產。坐車去到之後咧。Visitor Centre 訪客中心，跟住坐佢電瓶車，近距離靠近佢，你唔可以真係掂到佢嘅。心如樓嚇，心如樓就係你個 Half Moon，你棟樓咧，呢度好多明星住呢度㗎嚇，幾百萬英鎊嘅。Nicolas Cage 咯，曾經住喺呢度。呢個咧，你個小鎮係古羅馬嘅建築物。呢個小鎮叫巴，睇個英文名你知啦，係浸浴嘅，係洗浴中心，係你知古羅馬嗰時咧嗰啲。軍隊啊、士兵啊、軍官咧，佢哋打咗仗之後咧，退伍咗，中意去浸嗰啲地下溫泉嘅。啱啱好呢個地方咧，地下溫泉特別多。而家咧仲有溫泉出嚟嘅喎，我哋去埋牛津大學參觀，用導遊講解之後咧劍橋大學當然呢個遊船河咧，呢個係好有名㗎。撐船嗰個咧係嗰個大學生嚟嘅，我估一般都係等錢用咯，幫補下學費咯。所以我哋有時去過都好啦，都坐下啦，幫下嗰啲學生哥咯。倫敦咧，我哋喺出邊影相白金漢，大家記住話倫敦橋同埋 Tower Bridge 塔橋兩樣嘢嚟嘅喎。同埋我哋酒店住喺市中心啦，西敏寺喺大笨鐘兩個黐住嘅，都會帶落車影相，係又去參觀千禧巨輪因為都係3道菜。物價太貴啦，所以好少自助餐啊。早餐係酒店自助餐，晏晝餐、晚餐都係酒店或者出邊食3道菜，食啲當地特色嘢咯嚇。我覺得全西餐呢個蘇格蘭最有名嘅，用 bacon 煙肉包住嗰個都幾肥下㗎嚇。五花腩咁樣嘅，呢個就係牛嘅打鬆化咗佢㗎啦，都係煮熟咗嘅。英倫三個最好食係 fish and chips，都係同頭先邊個一樣，係用 cod fish。當地就地取材，係新鮮到不得了。好多嗰啲牛奶嘅製品譬如話雪糕，好好食㗎。如果5月份或者9月份去咧，都好凍㗎啦，凍到冇咩心情玩，仲有好多衫，所以最好咧係6、7、8、3個月份。我哋8月份係最舒服嘅，